大灣區上宅設計業務遍佈大灣區多個城市，擁有18年全案整裝經驗，深受多個房地產企業信賴。地產商營銷中心空間設計落地，打造無數個超前嘅示範單位。大型商業廣場室內外設計、別墅設計加建規劃、家裝全案裝修，為港人提供一個最合適嘅設計，讓你住得更加安心。大灣區設計，我揀上宅。好，大家好，我係 Patrick。好啦，我今日嚟到香港嘅工地，睇翻進度。好，嗱，現場咧就見到啦，油晒長固啦，長固咁咧就窗咧就已經上緊一啲啦。咁區別喺邊度咧？點解我哋要做長固咧？就係香港其實咧就好少人做長固嘅。咁但係做咗長固有咩好處咧？就係話我哋防止咗出邊，盡量防止啦，應該咁講啦，盡量防止出邊嘅水滲入嚟。咁做到我哋喺國內用嘅施工方法去擺咗落嚟香港去做。咁第二樣嘢就係話，嗱，其實你都見到啊，嗱，呢都有見到我哋其實係全間屋都做晒，因為間屋都有翻咁上下歷史啊，咁變咗我哋要保障業主希望住得舒服，唔想日後有啲咩問題出現，所以我哋係全部幫佢做晒全屋嘅長固嘅。第二樣嘢就係話，好啦，而家用呢個窗，呢個鋁窗，我之前都講過，上一集都講過，有 2.0、3.0、4.0， 但係因應香港嘅呢個窗台嘅位置呢，我哋只可以用到 2.0， 11公分，11.5都用唔到啊！點解用唔到呢？就因為頭先都望到嗱，你望一望啊，呢度呢已經係貼到最盡啦，貼到最盡，冇位再俾我哋再用11.5啦，你睇貼到已經貼到最盡。所以我哋已經係用到最厚嘅斷橋 2.0 11公分啦。咁好啦，咁再睇落嚟就係個窗啦。咁好啦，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啦，話哇好重，雙層中空玻璃。嗱，你睇下，嗱，你睇我隻手係有中間係有距離嘅，就係雙層嘅中空玻璃。我哋 make sure 嗰個防水同埋隔音。希望盡量做到最好俾個業主。好啦，咁跟住呢，到地下，我哋用瓷磚通鋪地下，鋪晒全屋，咁就變咗顯得大啲啦，用淺色啲顯得大啲，同埋呢度嘅650尺都顯得好光猛、好闊落、好大嘅。呢度已經係好簡單、好快脆啊！裝修咗1個月到，已經去到呢個情況，由打拆啊，應該係咁講，由打拆到牆身底層長固到而家1個月時間。好，大家繼續睇落去、追落去，睇下我哋幾時完成呢間屋。多謝各位。灣區生活設計，咪姐帶你知多啲。Hello， 大家好，我係咪姐。我係平哥。嚟10年嘅一個匠工咧，門窗嘅專家咧就一定係平哥啦。咁啊 Patrick 咧就係香港本地人啦。咁我想問下你啊，你今日去巡視工地有咩心得啊？好，今日去重工地，咁咧就窗就已經落晒嚟啦。係。咁我哋已經開始安裝個窗。係啦。嗱，我通過視頻咧，就睇到幾樣嘢嘅。第一個講長固啦，因為其實好多香港人其實係以前個裝修下，好似係唔用長固呢樣嘢㗎嗬。係冇用長固。係咪用絲拿水係咪？咁絲拿水同長固嘅區別你知唔知啊？長固咧就係話做一層防水膜喺內牆裏邊，希望如果外邊滲水嘅時候，盡量防止咗佢將佢滲入啦。係啦，嗱長固咧喺國內嚟計咧就係剛需嚟嘅，好似我飲唔水咁嘅剛需嚟嘅。第一就係佢，因為佢流年比較耐啦，所以咧佢外邊有冇滲水嘅跡象我哋係唔知嘅嘛。我哋裝修室內，所以為咗避免萬一咧，首先我哋室內做一個防水先，跟住第二咧係將牆身嘅沙石有時可能空或者有少少其他問題啦，咁有咗呢樣嘢之後咧，佢會令到我哋啲沙石更加腐化咗佢，令到我哋嘅油漆
塗料更加黏性更好，所以佢係啦，佢唔係齋一樣。咁第二就係話，我哋嘅門窗其實就全部落晒嚟㗎啦，係咪？咁我哋之前講咩叫2.0、3.0、4.0，並不是賣樓嗰個2.0、3.0、4.0，而係根據唔同嘅窗體嘅大細去做佢嘅材料嘅厚薄，係咪？係冇錯。平哥由你講下你嘅門窗問題。哦，咁咧我哋嗰個門窗咧就前幾日已經落咗嚟啦。你自己執起嚟講。係啦。落咗嚟之後咧，咁咪同佢哋呢邊啲師傅對照個安裝嘅技術啊。咁咧有啲打螺絲啊、做風水啊、打玻璃膠啊呢啲嘢都全部電話溝通，即係非常之清楚㗎啦。視頻溝通下。係。咁我想問下啦，你講得咁專業，香港嘅門窗同大陸嘅門窗有咩區別？我哋依家咧大陸嘅全部咧用嘅係田橋嘅窗㗎啦。佢第一佢抗颱風啦，第二佢隔音啦，玻璃咧全部都係雙層中空鋼化玻璃嚟嘅，密封性亦都好，所以咧佢嗰個各方面嘅相對嚟講咧，佢就安全性非常到位嘅。嗱，因為其實香港人咧好重視呢個門窗嘅，守護家人第一就係一個大門啦，一個門窗啦，即係一個窗啦。其實我有啲唔同嘅睇法，就係話，因為香港其實咧寸金尺頭，但係佢繁華嘅裏邊咧都會帶嚟噪音嘅。冇錯。但係噪音呢情況底下咧，我希望呢間屋能夠俾一個安靜嘅環境俾到自己。冇錯冇錯。係咪第一個？所以雙層嘅隔音玻璃起到第一個作用。係。第二個作用就係話颱風都係比較犀利嘅。呢度高層多嘛。凡係大城市咧，颱風都比較多，特別香港經常都多多少少有啲颱風嘅。所以抗颱風嘅級數咧，亦都同呢個窗係有重大嘅一個關係。冇錯冇錯。所以香港嘅大部分人咧，即係大廈咧，佢因為佢係成品交付啊嘛，好少話自己去裝門窗嘅。冇錯冇錯。所以咧，大部分人嘅窗咧，佢都係單層玻璃多。係。同埋用嗰啲都係即係薄鋁多。比較細料，比較薄。係比較細比較薄嘅。但我哋國內咧就基本上就係每一間人你都有自己嘅權利去更換所有嘢。咁所以咧，我哋咩無批交付嘅都係冇門窗㗎啦，都係自己搞㗎啦。冇錯。咁所以咧。喺呢邊嘅話咧，我哋送料過嚟咧，頭先亦都威哥都可以睇到個空鏡，睇到個玻璃有幾厚係嘛？所以咧個玻璃有幾厚㗎？雙層5厘鋼化，總共雙層加完之後咧係差唔多3公分厚嘅。3公分厚，好厚喎！咁啊隔音玻璃一定即係隔音嘅效果一定好好啦。係對比過就非常清楚啦。係啦。嗱，各位觀眾，如果你喺香港買咗樓又唔知點樣裝修嘅話咧，大膽揾過嚟，我哋咧所有技術人員亦都係可以遠程同我哋嘅師傅去溝通嘅，咁我當然啦，我哋自己都有施工團隊啦，所以各位如果香港買咗樓或者你想更換門窗嘅話咧，大膽過嚟，唔使驚，May姐可以幫到你。同埋我哋阿威哥屬於係香港本地人，對本地嘅路況同埋現狀都比較熟悉㗎嘛，係咪？係。咁有咩可以揾我哋諮詢一下啦？係啦，香港本地裝修係啦，我哋可以幫你到解決咗你哋嘅問題。係啦。第二個問題就係話，其實我哋喺短短1個月嘅時間之內，其實成個框架出晒嚟㗎啦。咁我哋嘅材料、電位、所有嘢其實全部都做好晒㗎啦。咁咧，各位咧敬請期待，我哋好快就會將最後嘅結果呈現出嚟㗎啦。應該今個月底所有嘅櫃體應該都會到場㗎啦。所以咧，我哋會進一步同大家報道我哋依家未來嘅進度會做到點，每一步我哋都會同大家去分享嘅。所以各位觀眾唔好行開，記得追睇我哋落去。灣區裝修，我搞上集尾啫，啱唔啱啊？啱啊！有咩可以打俾我哋 ？OK，拜拜。拜拜。